Hello，大家好啊！我又係 Lana 營養師嚟上堂啦。我哋今日咧要講翻嘅咧就係碳水化合物啦，究竟會唔會致肥嘅？其實咧有好多嘅試咗各式各樣減肥方法嘅朋友仔咧，應該都會聽過話，哇！你唔好食咁多飯啦，你減肥嘅話就唔好食飯啦，又或者一定要戒糖嘅先至可以減肥嘅。上一堂課咧，我哋講嘅係減少脂肪咧，係咪真係可以減肥？答案咧就係唔一定噶嘛。咁其實咧，碳水化合物咧都係一樣嘅，任何嘅營養素都係嘅，過猶不及嘅，太多又唔好，太少又唔好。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提翻，碳水化合物究竟係啲乜嘢咧？點解有啲人話食得多會變肥咧？咁食少啲係咪真係會變瘦咧？咁就係我哋今日咧會提到嘅一啲內容啦。我係 Lana 營養師，大家咧亦都可以叫我歐陽營養師啦。咁本身咧就喺澳門出世嘅，但係目前咧就喺台灣呢邊生活啦。咁係台灣嘅 Herbalife 嘅特約營養講師啦，同時咧亦都喺台灣做一啲營養教育相關嘅工作嘅。咁所以其實咧成日講碳水化合物係乜嘢咧？我哋有另一個名稱嘅叫做糖類，比較精確啲嘅叫做糖類，因為唔係每一種呢種屬性嘅糖類咧都係由碳同水嗰種結構式組成嘅，所以目前咧我哋都會叫翻呢一種物質咧叫做糖類嘅。咁其實糖類係乜嘢咧？或者我哋俗稱嘅呢個碳水化合物係乜嘢咧？飯啦，你食嗰啲飯麵粉啊嗰啲嘢咧，全部都會有呢個糖類嘅，又或者生果入面會有啦。一啲奶類入面亦都有嘅喎，或者係蔬菜啦，有少量嘅糖類喺入面。所以咧，其實呢啲食物咧，只要係會幫助你稍微升高血糖啊，又或者係屬於呢個結構嘅，即係有啲似碳同水嘅呢個結構組合埋嘅呢個物質咧，就叫做糖類啦。咁其實咧，如果你係食天然嘅食物，糖類當然係唔錯嘅。啱先講翻嘅嗰啲食物，但係咧，通常我哋攝取到糖類嘅來源咧，就唔一定係啱先嗰啲天然嘅食物咯。譬如澱粉整咗做呢個糕餅點心啦、曲奇啊嗰啲咧，亦都係含有好高嘅糖類嘅。又或者果汁啊、飲品啊、珍珠奶茶啊、漢堡包上面嗰塊皮啊、披薩啊、薯條啊，或者啲雪糕啊、雪條啊，加咗糖嘅嘢咧，有好多嘅加工食物咧，其實亦都會有糖嘅喎。所以我哋要提翻啦，糖究竟係有時會分話好嘅糖啊，或者壞嘅糖啊。咁其實如果係天然界嘅食物咧，入面嘅糖咧，通常我哋唔會特別定義佢係好嘅糖或者壞嘅糖嘅，因為每一種糖其實我哋人體都需要嘅，都會有佢嘅作用存在嘅。咁你睇下糖點樣分啦。一般嚟講，我哋食落會甜嗰種糖咧，就係單糖嚟嘅，即係佢已經係好細嘅分子咧，佢先會刺激到你嘅味蕾咧，覺得會甜甜地。譬如葡萄糖，細個有冇食過葡萄糖粉咧？咁咧糖粉咧，其實大部分就係有呢個葡萄糖喺入面啦。有一種糖入面有包住一啲白色嘅粉嘅，食落有少少冰冰涼涼咁樣咧，嗰啲就係葡萄糖嚟嘅。咁另外咧就有半乳糖啊，或者果糖咧，其實都係屬於單糖類嚟嘅。咁呢啲單糖咧，如果組合埋一齊啦，兩個葡萄糖組合埋一齊咧，就變麥芽糖。因為葡萄糖同乳糖結合埋一齊，呢個半乳糖同埋葡萄糖結合埋一齊咧，就會變乳糖啦。譬如你飲奶嘅時候咧，會覺得有少少甜甜地咧，嗰個甜味主要係來自於乳糖啦。又或者平時你咬呢個蔗啊，或者平時我哋用嘅砂糖啊，主要就係呢個蔗糖啦，就係由一個葡萄糖同果糖結合埋一齊嘅。咁其實除咗呢啲食落會有啲甜嘅糖之外咧，我哋另外呢個糖佢會繼續組合到好長嘅一條鏈嘅。咁譬如寡糖啊，又或者係多糖類咧，就係由幾十個甚至於數百個、數千個呢啲單糖組成嘅。咁越複雜嘅話咧，食落就越唔甜嘅。
咁譬如寡糖啊呢啲類別咧，就通常我哋會定義佢為比較好啲嘅糖啦，因為益生菌係比較中意食呢啲寡糖類嘅嘢嘅。咁如果係已經變咗做譬如粟粉啦、澱粉類㗎、一啲太白粉啊、呢啲米粉啊，食落比較冇咁甜嘅咧，就可能會係澱粉類啦。又或者咧，富含纖維嘅嘢咧，其實我哋都會定義佢為多糖類嘅喎。咁肝糖咧，就係我哋身體所合成嘅人體入面嘅澱粉，你可以咁樣諗，人體入面嘅澱粉有需要嘅時候，我就會拎出嚟用啦。咁究竟呢啲糖類啊，譬如你食一嚿飯入嚟咧，佢係點樣消化嘅咧？點解呢嚿飯由澱粉會變咗做血糖咧？咁我哋就睇翻啦。我食咗入嚟身體入面之後咧，第一個會消化呢嚿飯嘅地方咧，唔係我哋嘅胃，亦都唔係我哋嘅腸喎。其實喺我哋嘅嘴巴入面咧，就已經開始消化緊嘅啦。我哋嘅唾液入面咧有澱粉酶，咁呢個澱粉酶咧就會將我哋啱先講嘅好大分子嘅呢個多糖咧，稍微嘅拆開咗，即係剪一剪，變咗做雙糖先嘅。咁所以咧，你試下你食一嚿白飯咧，咬，含住喺個嘴度，含耐咗咧會甜甜地嘅喎，就係因為我哋嘅唾液入面咧澱粉酶咧，漸漸地將呢個多糖變咗做雙糖，或者咧將雙糖變咗做少少嘅呢個葡萄糖。但係最主要咧，會消化呢嚿飯嘅地方，其實係我哋嘅小腸嘅。小腸有更加多嘅消化酶啦，將啱先分解出嚟嘅一啲多仲未分解完嘅多糖啊，或者雙糖啊，繼續分解嘅。而且咧，佢有特異性嘅，即係咧，佢會特別地有一個酶咧係分解澱粉嘅，又或者特別有個酶咧係分解果糖嘅，或者分解呢個蔗糖啊、蔗糖酶啊、麥芽糖酶啊等等嘅，所以咧佢就會更加細緻咁樣咧，將呢啲雙糖剪做更加細嘅單糖啦。咁呢啲單糖，譬如葡萄糖咧，佢終於可以吸收啦，即係呢個小腸入面咧，終於佢可以通過呢個小腸入到去我哋嘅血液循環入面，然之後咧就喺我哋血液入面運行啦。咁呢啲喺血液入面運行嘅葡萄糖咧，就叫做血糖啦。咁所以咧，入到去我哋血液入面呢個糖咧，仲未結束嘅喎。咁我哋最終咧係希望呢糖去邊度咧？係去到我哋各個細胞入面去利用嘅。我哋每一個細胞都需要呢啲糖分去作為能源嘅。咁你其實先至可以心跳啦，你嘅肌肉先可以活動啦，人體先至可以成長啊、代謝啊，呢啲都係需要我哋啱先講到嘅呢個糖類啊。所以咧，入到我哋血液入面嘅呢啲糖啦、呢啲血糖咧，就會刺激一個器官，一個叫胰臟嘅地方咧，將呢啲血糖放入去細胞入面。因為如果呢啲血糖一直留喺呢個血液入面咧，係冇乜用嘅，佢一定要去到細胞入面咧，先至真正嘅發揮作用。所以胰臟咧就會分泌一樣嘢啦，分泌一樣嘢咧叫做胰島素。咁咧胰島素咧就係真正咁樣咧可以將呢個血糖送去細胞入面嘅。咁即係咧胰島素嘅作用其實就係喺血液入面咧有呢啲血糖入到我哋嘅血液入面嘅時候咧，呢個胰臟分泌出嚟嘅胰島素佢嘅作用就係將血糖擺入去我哋嘅細胞。佢哋敲一敲門，好似郵差咁樣嘅，敲一敲門，然之後咧，將呢個血糖送入去細胞，送入去細胞呢個屋企入面，各個細胞都要嘅。譬如腦部嘅細胞啦，特別中意使用葡萄糖嘅。咁另外咧就係肌肉細胞啦，我哋要增肌減脂嘅話咧，你除咗要食蛋白質之外咧，糖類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當然啦，脂肪細胞佢都好中意血糖嘅，即係咧，如果你食得太多嘅話咧，啲多餘嘅糖分咧，佢其實係可以變咗做脂肪儲存嘅喎，佢儲存喺肝臟啦，或者儲存喺你嘅脂肪細胞入面。所以咧，有好多人都話啊，糖類啦，食得太多糖會肥嘅喎。其實食糖咧唔一定會變肥嘅，係你食得太多糖咧先至會變肥。
所以咧，糖係咪衰嘢嚟嘅咧？唔係唔一定嘅喎，因為糖類其實咧係人體所必須嘅重要嘅營養素嚟嘅。過多或者過少嘅時候咧，先至有問題。所以糖類一般我哋唔會定義佢係好衰嘅嘢嚟嘅，只需要適量嘅話咧，其實亦都可以幫助你嘅肌肉去增加啦，幫助你活動啦，或者咧，如果你係讀緊書或者需要腦部用腦去工作嘅話咧，其實都好需要糖類去提供我哋能量嘅。咁如果你食得太多嘅時候啦，除咗會變肥之外咧，哇你長期食得太甜會點啊？糖尿病喎。點解會糖尿病咧？點解糖會去咗尿入面嘅咧？咁就係因為咧，長期食得太多糖類，無論係甜嘅定係唔甜嘅嗰啲澱粉咧，只要食得太多啦，你嘅胰臟咧就會過量咁樣工作啦，佢會太攰啦。原本分泌適量胰島素變咗長期要分泌好多嘅時候咧，呢個胰臟個細胞可能就會受損啦，導致佢能夠分泌呢個胰島素嘅能力咧就變差咗。咁另外咧，其實食得太多糖，你傷害嘅地方咧唔一定只係胰臟嘅，其實係全個身體嘅所有細胞都會受傷害嘅。點講咧？我哋郵差有啲糖尿病患者，其實佢嘅胰島素分泌得夠嘅，佢嘅郵差係夠多嘅。但係咧，佢敲門嘅時候，敲細胞嘅門嘅時候咧，細胞唔認得啊，即係佢已經長期咧受到呢個胰島素嘅刺激麻痹咗啦。咁呢個細胞咧會壞咗啦，對於胰島素嘅刺激變得冇咁敏鋭啊。所以咧呢啲糖咧就冇辦法好順利咁樣由血液入到去你嘅細胞入面，咁所以呢個血糖咧就一直滯留喺你嘅血液入面，好甜喎！你啲血液入面好甜咧，咁呢個血液繼續咧就會運行喺身體入面，好甜嘅血液運行喺身體入面，最後咧我哋血液過濾嘅時候會喺邊啊？腎臟啊，我哋腎臟咧冇辦法過濾咁多嘅糖嚇，所以有啲糖咧就滲咗出嚟啦，滲咗去我哋尿入面，所以咧尿液入面都有好多糖。如果呢個尿液入面已經有咁多糖嘅話，其實代表你嘅血糖真係已經好高，你嘅尿液先至會咁多嘅糖。嚇，長期嚟講咧，糖尿病人咧唔單止係有糖尿病嘅問題嘅，你會發現糖尿病太嚴重嗰啲人咧會洗腎嘅，因為個腎咧就搞到壞咗啦，太多嘅糖，又或者會盲嘅隻眼。因為隻眼入面嘅呢個視網膜咧，亦都係長期浸喺呢個糖水入面咧，啲血管會壞死嘅。又或者咧會切咗隻腳嘅要截肢嘅，因為呢個末梢嘅神經啦，呢腳嘅地方咧，長期都滲透壓太高，其實佢嘅組織亦都會壞死嘅嚇。所以糖尿病其實咧係一個都好可怕嘅疾病，如果冇去控制嘅話咧，腦部啊、眼睛啊。你嘅末梢啊、腳啊、腎臟啊，全個身體嘅細胞都會受到傷害嘅。所以過多咧，佢嘅害處係非常之多嘅，唔單止肥嘅啫，即係你嘅呢啲糖分唔單止變咗做脂肪嘅，更加可怕嘅咧係演變成糖尿病咧係比較可怕啲。另外啦，糖類咧，如果食得太少，亦都唔得㗎喎。減肥咁我就完全唔食飯啦，完全唔食任何有糖類嘅嘢咧，你脂肪減少咗，但係肌肉會一齊減少嘅。因為如果你係做 gym 嘅，你係希望有一個好嘅線條嘅話咧，其實如果減咗糖咧，可能個肌肉亦都會減少嘅。太過量嘅減少糖分嘅話咧，亦都會影響到腦部嘅功能㗎喎。因為腦部其實係中意食葡萄糖嘅，佢專一性係特別會使用葡萄糖嘅。如果你葡萄糖唔夠嘅時候咧，其實腦部咧嘅功能就會變差啦。又甚至咧如果長期食呢個少糖嘅飲食，譬如呢個食肉減肥法啊，或者呢排好興嘅呢個生酮減肥嘅方法嘅話咧，有可能會傷害到腦部，甚至其他嘅器官嘅健康。如果本身就有慢性疾病啦，你又食呢個生酮飲食啊，食太少嘅糖咧，甚至要送醫院嘅。
會酮酸中毒嘅喎嚇。所以咧提到生酮飲食咧，就係簡單嚟講，食得太少嘅糖可以減肥嘅，但係咧同時亦都減咗健康。咁我哋睇下生酮飲食係啲乜嘢啦。咁同生酮飲食比較咧，就係呢個均衡嘅飲食啦。我哋康寶萊嘅健康哲學咧，再提一次啦，就係30% 嘅蛋白質啦，30% 嘅脂肪同埋40% 嘅糖分咧，就係我哋所講嘅三大營養素比較均衡嘅比例。咁生酮飲食係啲乜嘢咧？生酮飲食咧同低脂飲食啱啱好係相反嘅嚇。蛋白質啦，差唔多亦都係20%，但係咧有一樣嘢食得好多嘅脂肪，脂肪由30% 變咗做75%，甚至75% 以上嘅，食好多脂肪嘅。但其實咧，生酮飲食佢嘅重點咧，唔係食好多脂肪，而係你要食好少好少嘅糖，糖變咗只有5%，係食非常非常之少，比一成日啊，你食半碗飯都唔夠咧，先至會達到糖分5% 嘅呢個境界嘅。所以咧，生酮飲食其實係一種極低糖、極高脂嘅飲食。就會有一個疑問啦，唔係食得太多油，身體會變肥咩？點解你食咁多嘅脂肪反而可以變瘦咧？生酮飲食係咪真係可以瘦咧？咁身邊有一啲人好似真係用生酮飲食瘦咗好多喎，係咪真係可以變瘦啊？咁其實唔止一篇研究嘅，好多篇嘅研究咧，的確用生酮飲食同其他嘅減肥嘅飲食比較起嚟咧，短期之內生酮飲食嘅減肥效果係好好嘅喎，好過一般嘅飲食嘅。其實咧大概會每個月減多2到3公斤。但係咧，我哋要睇翻啦，生酮飲食究竟點樣食先至係算係生酮飲食咧？聽落好似好好喎，可以減肥喎。咁生酮飲食佢嘅原理係咁嘅，我哋要睇翻原本正常嚟講，我哋身體食咗呢個糖分之後會發生咩事？啱先都有講到啦，會吸收啦，咁咧糖分咧會變咗血糖啦。咁喺下一餐進食之前咧，呢個血糖就會入咗去細胞入面啦。咁細胞用完之後咧，其實血糖嘅值咧就會降低咗啦，所以血糖會比較低啲。咁為咗咧喺食下一餐之前咧維持翻呢個血糖嘅濃度，咁我哋咧嘅肝臟就會攞啲庫存出嚟用啦。譬如我哋有肝糖啦。肝糖會分解做葡萄糖，放入個血液入面，繼續維持有血糖嘅濃度。又或者咧，其實我哋肌肉入面嗰啲丙酮酸啊、乳酸啊、氨基酸呢啲咧，亦都可以透過呢個糖質新生變咗做葡萄糖嘅喎。但係啦，如果你到下一餐你都冇食任何糖類嘅嘢嘅，咁呢個庫存啦，呢個肝臟庫存嘅葡萄糖量咧，亦都已經用晒啦，完全唔夠嘅時候咧，身體亦都會攞其他嘢嚟代替呢個葡萄糖嘅，就係脂肪啦。如果你長期都冇食到足夠嘅糖類嘅時候咧，呢個脂肪亦都可以分解嘅喎，即係你身體真係你個豬腩肉嗰啲脂肪啊，呢個脂肪咧就會分解做脂肪酸啦，亦都會有一個副產物叫做酮體啦。會作為身體嘅細胞或者腦部去代替作為使用嘅。身體唔係好中意用呢一種能量嘅啫，但係迫不得已地咧，就係要用呢個脂肪作為能源。所以咧，你就算食好多嘅脂肪入嚟，你只要糖分食得少，你嘅身體仍然會被逼住用你身體嘅體脂肪去作為能源。所以咧，食得少糖真係可以減到呢個脂肪嘅喎。佢減脂肪當然同時亦都會減咗肌肉嘅。咁但係有人唔 care 嘅話啊，我只要減咗脂肪就得啦，減少少肌肉冇乜所謂嘅。咁就睇下生酮飲食點樣食啊。生酮飲食嘅人咧，大部分咧都係需要用呢個
油脂同埋蛋白質去支撐住身體需要嘅呢個能量嘅。譬如可以食一啲肉類啊、豆類啊、海鮮啊，即係黃豆類嗰啲都可以嘅，或者蛋類啊、油脂類呢啲咧係食得最多嘅。你會發現同我哋平時食呢個均衡飲食嘅金字塔係調轉嘅，即係咧食得更加多嘅咧係要食一啲肉類啊或者油脂類嘅嘢。咁另外咧可以食少量嘅蔬菜，少量嘅莓果類。咁你會發現啦，呢個金字塔入面有啲嘢咧，有啲平時食嘅嘢咧係唔會喺呢個生酮飲食嘅金字塔入面嘅。譬如任何嘅澱粉類嘅嘢啦，麵包啊、粉麵啊、糖啊，含有乳糖嘅呢個奶類都唔食得嘅。又或者一啲番薯啊、粟米啊。好多嘅含糖類嘅嘢啊、飯啊呢啲咧，都係唔食得嘅喎。咁長期唔食得呢啲嘢咧，其實好多生酮飲食嘅使用者咧，就會發現用咗生酮飲食大概1-2個禮拜之後咧，就會好想食飯，身體仍然咧會好渴望咧食一啲可以提升你血糖嘅嘢嘅。但係如果忍住嘅話咧，的確喺1個月之內咧減肥嘅效果最好嘅。見過最好嘅咧，可以減到7公斤嘅。但係咧，生酮飲食係咪真係咁好咧？係咪減肥就係你人生嘅一切咧？咁其實咧，唔係每個人都適合可以用生酮飲食嘅。咁如果你本身有糖尿病或者慢性病咧，甚至會誘發一啲更加嚴重嘅疾病嘅。用生酮飲食呢種方法係非常之唔均衡嘅。所以咧，如果本身你就有糖尿病或者係本身腎臟已經出現問題嘅，你又食咁多嘅肉、咁多嘅油脂咧，其實係會加重咗肝臟同埋腎臟嘅負擔，而有可能會導致腎結石甚至腎衰竭嘅。更加嚴重嘅話咧，甚至會致命嘅。所以咧，生酮飲食其實咧有好多嘅危險性存在啦。我哋又要提翻呢個醫學界嘅四大期刊之一，呢個 Lancet 咧，有好有指標性嘅一個研究啦。佢就研究翻食呢個碳水化合物、食呢個糖類對於死亡率有乜嘢影響嘅。咁就發現啦，其實咧糖類食得太多，又或者食得太少咧，死亡率咧都係會增加嘅。呢個越高咧，就比死亡風險越高。食得太多或者太少，其實死亡風險都係會增加。咁食得適量啦，譬如40%到50%之間嘅呢個糖類嘅百分比咧，係死亡率最低嘅。所以均衡飲食始終都會係對你嘅健康最有幫助啦。減肥唔係一切嘅。其實如果減咗肥，但係失去咗健康咧，亦都係得不償失。而且咧，生酮飲食有好多嘅副作用嘅。如果你曾經用過生酮飲食咧，你會發現初期咧會好似感冒嗰種好唔舒服嘅症狀，或者會頭痛嘅。而且咧，10個入面咧有9個使用生酮飲食嘅人咧都會反彈嘅。因為你只要回復翻你原本一開始嘅使用嘅飲食啦，即係你3餐都有食飯嘅呢種狀況嘅話咧，就會反彈翻嚟啦。所以咧，其實生酮飲食唔一定，佢初期好有效嘅，但係你長期使用咧，唔一定真係可以幫助你減肥。咁另外啦，肌肉量減少咗，所以用生酮飲食咧就會變咗做你嘅減肥嘅時候脂肪減少，肌肉量亦都減少，但係你反彈嘅時候咧，脂肪上去，但係肌肉量係好難上去嘅。你要練肌肉咧，你一定要運動嘅，一定要做 gym 嘅，同埋食足適量嘅蛋白質啦，正常飲食咧，你嘅肌肉先至會衝翻上去。但係衝高你嘅脂肪卻係非常之簡單嘅，即係你只要食翻多啲糖啦，你嘅熱量補充翻嚟咧，身體係會優先嘅生成翻脂肪嘅。但係肌肉量要翻嚟咧，其實係好難。所以使用呢個生酮飲食係好容易會令到你嘅體重反彈啦，而且反彈翻嘅幅度會更加高，比你減肥之前咧嘅體重更加高嘅，係好有可能嘅。另外啦，就係會有體臭啦，即係呢個酮體啊，生成喺個身體入面呢個酮體咧，其實係有味道嘅，即係會令到
有口臭啊，或者體臭嘅問題，或者咧會有便秘啊，因為食得太少嘅蔬菜水果啦，纖維量亦都減少咗啦，其實亦都會影響排便嘅，咁就會令到身體有呢個異味產生，甚至咧有可能會甩頭髮啦、便秘啦、加重呢個肝腎嘅負擔等等呢啲副作用。咁所以其實聽到呢度咧，亦都會覺得生酮飲食，就算佢嘅減肥效果係幾好咧，都唔一定適合每一個人嘅。你能夠接受有呢啲副作用嘅話，你再去使用啦。同埋咧，生酮飲食唔係一個長期可以使用嘅飲食法嚟嘅。如果你真係想試嘅話咧，頂多就係2個月啦。2個月之內，你減到去你目標嘅體重之後咧，要漸地咧回復翻正常嘅飲食嘅。所以一般嚟講啦，我哋唔會咁建議使用生酮飲食去減肥啦，因為咧一定要諮詢翻醫護人員或者營養師嘅一個意見咧，要學習好多生酮飲食嘅方法咧，其實先至可以安心安全咁樣使用嘅。所以一般人係最好唔好使用呢個生酮飲食去減肥啦。咁其實咧唔一定要用生酮飲食嘅，一般嘅好多其他飲食法減肥嘅效果其實都可以好好嘅。你生酮飲食頂多你咪減多2-3公斤，但係咧你需要付出嘅代價確係比較高嘅。咁呢個另一個啦，比較符合翻正常人可以使用嘅減肥方法啦，亦都好有效嘅就係選擇一啲低 GI 嘅食物。GI 係乜嘢咧？就係glycemic index， 即係升糖指數啊。每一種食物啦，尤其是係含有糖類嘅呢啲食物咧，都會有人做過研究啦，去幫佢評分咁樣嚇。如果咧呢個食物食咗入個肚度咧，佢會好快咁樣衝高血糖嘅。咁佢嘅 GI 值咧就會比較高啲，可能就會係100。譬如葡萄糖啦，佢係一個指標值嚟嘅，就係100 GI 值100。咁譬如你食呢個粽啊，咧就快端午節啦，食粽啊，呢個糯米咧，佢嘅 GI 值咧就會超過100嘅，即係代表佢你一食入嚟咧係好快咁樣會衝高你嘅血糖嘅。咁如果 GI 值咧係比較低啲嘅話，譬如一啲富含蛋白質嘅食物啊，又或者係富含纖維嘅食物啊，咁 GI 值比較低啲咧，就代表佢冇咁快升高血糖嘅，或者淨係升高少少血糖嘅啫，好快就會翻到去正常值噶啦。所以咧，我哋睇翻點解食低 GI 嘅食物其實可以變瘦咧？咁啊，睇翻咧呢個表格啦，即係咧去睇翻你如果1日3餐食高 GI 嘅食物，同埋食低 GI 嘅食物有乜嘢差別咧？咁我就要睇翻紅色嘅線先啦。咁如果啦，你朝頭早餐食，譬如淨係食一塊磅包嚇咁樣咧，或者你淨係食一碗飯啦，咁你血糖就會急升啦，因為 GI 值好高嘅，大概100嘅。咁你 GI 值高，血糖急升嘅時候，代表你嘅胰臟亦都要大量咁樣分泌呢個胰島素出嚟。咁當呢個胰島素大量分泌出嚟嘅時候咧，的確你嘅血糖可以壓翻低啲，但係同時咧，胰島素大量出現嘅時候咧，亦都代表你啲郵差啊，將大量嘅血糖除咗送去你嘅腦部啊、肌肉之外咧，仲會送好多去你嘅脂肪細胞啊。所以胰島素過高嘅時候咧，係會促進脂肪嘅合成嘅喎。咁當胰島素啦，將好多嘅糖分已經送咗去脂肪之後咧，你嘅血液入面嘅糖分就會突然之間跌到好低啊，血糖突然之間急降嚇，咁樣咧。呢個時候就會覺得好肚餓啦。你只要血糖好低嘅時候咧，你就會好渴望食一啲甜嘢，好想快啲再食一啲高 GI 嘅食物。好，如果呢個時候午餐嘅時候，你又突然之間又食好多高 GI 嘅食物咧，就會重複啱先嘅過程啦，即係血糖又升翻上去，又促進呢個脂肪合成。所以食咗高 GI 嘅食物，代表你1日3餐入面咧有好多嘅時間咧，都係合成緊呢個體脂肪啊，咁又會突然之間覺得好肚餓啦，所以呢個血糖咧就會好似坐過山車咁樣啊，一直合成體脂肪，然之後咧又好肚餓食嘢，又合成體脂肪。咁我哋比較翻啦，綠色呢條線就係食低 GI 嘅食物。如果你3餐都食低 GI 值嘅食物咧，咁你血糖上升嘅幅度好緩慢嘅，咁即係代表你嘅身體唔需要分泌更加
咁多嘅呢個胰島素去穩定你嘅血糖，所以咧脂肪亦都冇機會大量咁樣合成啦，血糖咧亦都好平穩咁樣咧，慢慢咁樣降低，所以咧你嘅身體成日咧都可以維持好足夠嘅飽足感，所以咧就唔會好口痕啊，想食其他嘢啦。低 GI 嘅食物有邊一啲咧？我哋又要睇翻啦。影響 GI 值嘅因素有好多嘅，唔一定係喺揀食物上面嘅。譬如咧，你覺得生果啊、譬如橙啊，感覺上係比較低 GI 嘅，呢啲生果有纖維嘅，但係要睇翻你嘅橙係用邊一種形式嚟食喎。你睇翻啦，高 GI 點樣定義咧？69以上咧就係屬於高 GI 值嘅。有一啲譬如冬甩啊，或者好甜嘅嘢咧，佢 GI 值甚至可以衝高到100以上嘅。主要會影響到呢個 GI 值嘅因素啦，譬如過度加工，譬如你食橙，如果咧俾4個橙俾你食，同一時間你要食4個橙，食完之後你覺得超飽嘅。但係如果你今日將呢個橙4粒橙榨做橙汁，其實4粒橙淨可以榨到一小杯嘅啫，你30秒就可以飲晒噶啦。呢4個橙。同埋咧，你飲唔到入面嘅纖維嘅，所以咧變咗做果汁之後咧，等於你同時短時間之內可以食到4個橙入面嘅糖分，但係食唔到橙入面嘅纖維。咁呢個4個橙入面呢個糖分其實都好高嘅，會令到咧呢個 GI 值瞬間咁樣上升。所以如果橙同果汁比起嚟咧，果汁嘅 GI 值咧就會上升啦。另外烹調嘅方法亦都有差別嘅，譬如你食薯仔，如果你今日食完個薯仔連埋皮一齊食咧，其實 GI 值亦都唔會話好高嘅啫。但係如果咧你將佢磨成呢個薯蓉煮過之後磨成薯蓉啦，批咗皮啦，咁呢個薯蓉嘅 GI 值就會變高咯喎。又或者咧呢個食物嘅生熟咧，亦都會影響佢嘅 GI 值嘅，譬如香蕉啦，如果佢綠色嘅時候咧，其實佢嘅 GI 值係比較低啲嘅。但係如果變咗非常之熟嘅時候咧，其實 GI 值亦都會變高嘅喎。咁所以咧，其實揀翻啦，一啲 GI 值低嘅食物咧，可以幫助你穩定血糖，同埋幫助你減少體脂肪嘅形成嘅。譬如啦，有乜嘢會影響到 GI 值咧？通常會被定義為 GI 值低嘅呢啲食物咧，纖維量都好高嘅。譬如白飯同埋呢個糙米飯比起嚟咧，糙米飯佢嘅 GI 值就比較低啦。又或者一啲有好多渣嘅蔬菜水果呢啲渣其實都係纖維嚟嘅。譬如呢個花椰菜啊，又或者係含皮嘅生果啊。即係有皮嘅生果啦，譬如食一個蘋果，同埋食一個批咗皮嘅蘋果比起嚟咧，有含皮嘅呢個有纖維嘅蘋果咧，佢嘅 GI 值亦都更加低嘅。又或者啦，你食飯嘅時候，其實咧你點樣可以令到呢一餐飯佢嘅 GI 值變低咧？你只要同時食蛋白質嘅嘢咧，佢呢嚿飯嘅 GI 值會一齊變低嘅喎。即係咧，佢其實去計算呢個 GI 值嘅時候咧，唔係單純淨係用飯嚟計算嘅。如果你今日嘅飯係會搭配呢個肉類啦、蛋白質含量高嘅食物，同埋搭配呢個蔬菜啦，有纖維量高嘅蔬菜嘅話咧，其實呢一餐飯嘅呢個米飯嘅 GI 值亦都會變低嘅喎。呢個血糖咧就唔會衝得咁高啊，所以其實每一餐咧比較建議，如果你係有食飯嘅話，除咗你可以轉做糙米飯之外咧，亦都可以搭配翻同一啲豆、魚、蛋、肉嘅嘢一齊食嘅喎。豆咧就唔一定每一種豆都富含蛋白質嘅，要大豆啊、黃豆啊、黑豆呢啲咧，佢嘅蛋白質先高嘅。如果你今日食紅豆、綠豆嗰啲咧，其實佢係冇乜蛋白質嘅，主要都係碳水化合物嚟嘅。所以咧，同呢啲蛋白質高嘅嘢啦，又或者同脂肪好嘅脂肪一齊食嘅話，其實都可以降低翻你嗰一餐嘅呢個 GI 值嘅。所以其實 GI 值咧，會影響到你嘅健康啦，可以幫助你穩定翻個血糖嘅。
所以咧，其實我哋今日會聽呢一堂課嘅同學咧，大部分都係 Herbalife 嘅會員啦，咁就會用我哋嘅shake，我哋嘅營養蛋白素啦。咁其實咧，你除咗自己飲呢個營養蛋白素之外咧，有時亦都會想介紹俾你嘅親朋好友使用嘅。但係咧，譬如你有長輩，佢飲咗啦，佢就覺得哇有啲甜喎，好似甜甜地好好飲喎。咁但係我本身我驚血糖高啊，我究竟可唔可以飲奶昔啊？呢個產品甜甜地係咪會升高我嘅血糖咧？咁其實咧，答案係你可以安心使用嘅，都可以食嘅，因為我哋嘅營養蛋白素佢係低 GI 值嘅，GI 值淨係得19嘅啫。咁我哋睇翻啦，其實唔係每一樣食落會甜嘅嘢都會升高你嘅血糖嘅。咁反過嚟講咧，亦都係唔係每一樣食落唔甜嘅嘢咧，就一定唔會升高你嘅血糖。即係咧，譬如你食飯啊，飯食落唔甜噶嘛，但係飯其實會好大量咁樣升高你嘅血糖嘅。所以要睇翻啦，唔係食落甜唔甜會升高血糖，而係睇翻佢嘅 GI 值嘅。咁譬如你如果今日飲呢個珍珠奶茶啦，呢啲市售嘅大部分嘅飲品咧，佢嘅甜味來源都係會嚟自於比較低成本嘅高果糖玉米糖漿，或者咧，如果佢上面寫住 corn syrup 啊、粟米糖漿啊呢啲咧，佢大部分嘅原料都係來自於呢個玉米澱粉去加工之後咧，變咗做呢個低成本嘅高果糖玉米糖漿嘅。而營養蛋白素啦，我哋嘅奶昔咧，其實佢嘅甜味來源嚟自於萃取自甜菜、玉米、甘蔗嘅天然果糖。所以呢個天然果糖咧，其實同葡萄糖唔同嘅，佢嘅 GI 值咧係好低嘅啫。成個營養蛋白素佢 GI 值得19嘅咋嚇，所以咧平時你飲嘅含甜好甜嗰啲飲品咧，佢嘅 GI 值甚至可以到84或者到100都有嘅。所以咧可以安心使用嘅。你會發現我哋嘅 shake 咧，佢嘅包裝上面咧就有一個大大嘅 logo 咧，寫住 GI。GI 係咩意思咧？終於今日知道啦，就係升糖指數嘅意思咯。我哋嘅營養蛋白素佢 GI 值咧得19嘅啫，所以係可以好安心咁樣使用嘅。所以啦，我哋嘅營養蛋白素啦，佢好有營啊，因為咧佢入面好多營養嘅，有蛋白質啦、維他命、礦物質、纖維，全部都有喺入面，所以咧令到佢嘅 GI 值可以更加嘅低啦。每一份咧得88卡路里嘅啫，比起你食一個蘋果啊，佢嘅卡路里更加低啊，低脂、低糖、低熱量嘅配方嚟嘅。所以係好適合喺減肥嘅時候使用啦。佢係低 GI 值嘅，可以提升你嘅飽肚感啦。另外咧，佢好好味嘅，即係咧你可以如果你有呢個呢種單人攪拌機啊，而家好興嘅呢個單人可以使用嘅呢個果汁機咧，你就可以加我哋嘅 shake。再加啲藍莓啊，又或者你想加一啲其他嘅蔬菜水果啊，加啲香蕉落去啊都可以嘅，隨便你點樣搭配我哋嘅每一份嘅營養蛋白素嘅餐點啦，又好味又健康。所以邊個適合我哋嘅奶昔咧？正喺度減肥緊嘅人啦，增肌減脂嘅呢一班人咧，其實係好需要有一個低熱量、高蛋白質同埋低 GI 值嘅一個餐點嘅，就會好適合喺減肥嘅時候使用啦。又或者你平時成日出街食嘅，3餐都出街食嘅，想揾一個營養均衡嘅餐點啦，其實都好適合我哋嘅 shake。另外就係你本身好注重你嘅健康嘅，你唔係好確定你平時食嘅嘢咧，又冇辦法達到均衡飲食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可以使用我哋 shake 補充翻我哋需要嘅一啲營養。所以幾時適合咧？除咗一日3餐男女老少其實都好適合我哋嘅營養蛋白素之外啦，如果你係減肥緊、減脂嘅咧，你喺減脂嘅期間，其實朝頭早、夜晚黑咧，可以用我哋嘅 shake 作為一個補充嘅。咁另外啦，就係如果你係已經用我哋嘅 shake，將你嘅體重減低到
你目標嘅體重之後啦，你要維持翻呢個體重嘅時候，其實你就可以用其中一餐，用我哋嘅 shake 咧去代替翻其中一餐嘅，譬如早餐或者係晚餐都可以。咁其實有啲人咧，使用我哋 shake 咧，唔係攞嚟減肥嘅，佢想增肥嘅，或者男仔咧佢唔係好 care 佢自己體重係點樣，但係想做肌肉靚啲啊，線條靚啲嘅話咧，其實增肌增重咧都可以用我哋嘅 shake 嘅喎。所以你平時嘅3餐啦之外，可以再加2到3餐我哋嘅 shake 作為點心。其實就可以幫助我哋補充翻一個蛋白質啦，又低熱量啦，咁同時咧就唔會增肌，同時又增加咗脂肪嘅嗬嚇。所以啦，我哋今日嘅課堂咧就到呢一邊，希望今日嘅呢一堂課啦，令到更加多嘅了解到我哋糖類對身體嘅重要性啦。佢唔一定係咁邪惡嘅嘢嚟嘅，其實咧每一種營養素咧，只要定義為營養素啊，都係我哋身體需要嘅，適量去食用嘅話咧，對於增加我哋身體嘅健康啦，維持翻我哋嘅體重啦，同埋預防疾病咧，都係有幫助嘅嚇。所以我哋今堂課咧就到呢一度啦，下一次我哋再見啦，拜拜。